好啦，我哋咧講講 Pro Presenter 個 filing system。咁嗱，如果個 Pro Presenter 咧，佢哋擺嘅所有嘢擺喺邊度嘅咧？其實佢係擺喺一個document 裏邊嘅，唔係 document 裏邊嘅。document 裏邊咧叫 Pro Presenter file。依個裏面所有嘢咧就係有晒所有嘢。我哋咧萬不得已唔好搞佢，因為佢哋係 Pro Presenter 自己 gen 出嚟嘅。如果 Pro Presenter 冇咗，你可以 delete 咗呢個。當然你 close 咗一個先啦，close Pro Presenter 先啦，delete 咗佢。當佢再開嘅時候咧，佢會重新有過嘅。OK，咁我哋試一試啦，delete 咗佢咯。我哋 close 咗而家 Pro Presenter 先啦，quit 咗 Pro Presenter 去。OK，咁我將我隻 Pro Presenter 咧個嗰啲 filing system 咧都 delete 咗佢，冇咗咯。咁我而家真係着個 Pro Presenter 啦。咁咧，你要見到佢要重新 OK，唔好搞咁多嘢啦，唔好 activate 啦。default 呢個default 呢個咁點咧？嗱，佢就再生翻，重新生翻出嚟嘅。library 裏邊咧冇嘢，playlist 冇嘢嘅。OK，我哋講一講呢啲係乜嘢先啊？呢個同呢一個裏面嘅係咩嚟咧？library 咧就係你放嘢落去，有啲咩喺裏邊。playlist 咧就可能話，我翻入 library 裏面有所有 file，所有嘅歌。playlist 咧即係話，我今次想播咩歌。而 playlist 裏邊嘅 item 咧就會喺呢度 show 咗出嚟。咁樣咧你可以加加咩咧？你可以加 library 啦，可以加 playlist 啦。playlist folder 唔知咩啦，你試一試先知啦。呢個咧就加 item。New presentation 可以係一個 header， 亦都可以係一個 Pro Presenter 嘅 slide。Pro Presenter 可以入 PowerPoint 落去，可以 import 到，但係啲 PowerPoint 要係啲平板嘅 PowerPoint，即係唔好嗰啲PowerPoint 裏邊有 animation 啊，又有 video 啊，係啲簡單嘅 PowerPoint。咁其他嘅嘢咧就唔該你喺翻 Pro Presenter 裏邊加翻啦。即係如果你想有 video 就 Pro Presenter 裏面做翻 video。咁我哋首先講一講一啲基本嘢先啦。我哋可以嗱，我頭先喺 bundle 啦，我哋入啲 bundle 點入落去咧？import bundle 咧，等於可能我做到嘅 bundle 擺上 Google Drive，你 check out 咗落嚟，咁你就可以 file import file，或者喺對住個 file double click 都得，都 import 嘅。好似可能話我喺 somehow 呢度有呢兩個 bundle，咁我就想入落去 Pro Presenter。嗱，齋文字好少嘅咋，15K 嘅咋，double click 咁佢落咗去嘅咯。OK，咁咧而家咧點樣咧？double click 咗佢咧就會落咗去呢個。第二個方法咧就係用呢個 import file。我呢個係咩啊？不要憂慮，個超出而家啲愛啦。import 嗱，by default 咧佢落咗落嚟嘅。如果你有第二啲 library，呢個 library 可能呢個叫做 worship library， 基嘅 worship library。OK，咁我可以咧將呢啲嘢咧係 move 過去 worship，move 過去 worship，或 add 或 move add duplicate 啦，move 就真係成件嘢扯過去啦。咁咧而家咧喺呢個 library 咧就冇嘢咯，但係喺 worship library 有嘢嘅。OK，睇下 playlist 啊。playlist 就係 collection of item come from 唔同嘅 library。我可能話我將呢首歌可唔可以 add 去嗱去 add to 嘅，但係唔可以 move， 因為 move 係真身啊嘛。add 就可能 add 喺個 playlist 度。咁 that's why 咧，我 playlist 咧就會有咗呢個不要咧。可能我有一個新嘅 playlist， 新嘅 playlist 係我可能話明天有個，明天係2026年嘅1月11號嘅崇拜。咁有個2026年嘅1月11號
一個嘢。咁我呢，可能我哋嘅崇拜歌呢，就要有超出預計之外嘅。咁我呢，就呢個呢，就 add to 嗰個 library 個 playlist。That's why 呢，呢個 playlist 就有呢個啦。喺 Pro Presenter 裏邊，你加親任何嘢呢，都一定會有一個歸宿，就係 library。你 belong to 某個 library，你唔能夠話我加一樣嘢落 playlist 度，但係唔係 library，你唔可以做到咁樣嘅。咁同埋呢，我哋嗰啲 media 呢，全部都係 belong to Pro Presenter 嘅，所以要小心。如果你嗰啲 file 名係撞咗話呢，係會出事嘅。我哋揾啲 example 啦。我哋有冇啲 media 呢？嗱，暫時冇咩 media 喺裏邊可以用喎。呢啲全部都係哦，呢個可以 download 噶，free 噶。呢啲咩嚟㗎？唔知咩呢？係 scripture 嚟喎，呢啲係。可能要 free 嘅 download 啦。都要 sign in 啊，比較煩啊。試一試 sign in 先。OK，咁佢而家咧就做咗啲嘢啦。咁佢話 activated 嘅 Pro Presenter 啦，亦都可以有新嘅 version 啦。咁而家呢個 Pro Presenter 裏邊呢，攞唔攞到呢個落嚟呢？ download，佢就唔再問我攞 sign in 啦。你見到佢 download 緊嘅上高呢度，咁我就唔客氣啦，係咪先？嗱，記住呢，你哋 download 呢啲嘢呢，佢有啲 resolution 嘅，係闊 mon 3倍闊 mon，正常1080定係4K，有啲係 still image 嘅，有啲係 counter 嘅，countdown 嘅，有啲係background 嘅 video 係咁 loop 嘅。咁我暫時咁樣先啦。咁呢，你就可以睇到呢，有一堆嘢喺度 download 緊嘅。呢個 come from 人哋嘅 server 嘅。咁 download 完呢，你一間度會睇到一堆嘢喺你嗰個 Pro Presenter 裏邊。咁呢度 download 要 take time 啊，大家等一等啊。
咁喺 Pro Presenter 裏邊呢，頭先有啲 free 嘅，全部都係 under 呢個 Procon 嘅東西嚟嘅。佢係有啲新嘢啦，有啲 motion graph 啦，呢啲係啲用電腦 animate 做出嚟嘅嘢嚟嘅。咁呢都係 once login 咗咧，你可以 download 嘅。但係 download 呢啲就應該比較快嘅。有啲 cinema 片段啦，即係嗰啲即係高清啊，好鬼死靚嗰啲嘢啦。咁呢個 free 就 free 噶啦。咁我啲全部都可以 download 嘅。咁 Pro Presenter 咧係唔會限制你呢啲片嘅來源嘅。你可以自己喺 YouTube 啊，或者邊度你自己做啲片放落去都得。咁我哋而家睇睇咯，睇睇 Pro Presenter 究竟其實啲片放喺邊度啦。佢哋而家仲 download 緊，不過唔好理佢。頭先我哋咪 document 嘅，佢應該就放落去啲 access 啊、download 啊嗰啲地方嘅。睇下先 ，media import。Procon versus media 呢啲，佢頭先應該放落去呢啲地方嘅。咁嗰啲 file 位我哋唔好搞佢啦。Pro Presenter 有佢嘅 frame， 呢個就本身我哋個 library。呢啲係有啲config 啊歌嗰啲嘢啦。咁呢啲嘢我哋唔好喐佢啦。但係咧，佢啲嘢咧小心啲，其實佢係擺咗落去 somewhere 擺落去 media 裏邊嘅。好啦，我哋想假若啊，我哋有一啲background 嘅嘢，我哋想放落個 Pro Presenter 嗰度狂 play 嘅。咁我嘗試揾下一啲 MP4 啦嘅 background 啦，喺個底度狂 play 嘅可以係。當然我哋唔係唔好揾啲咁大。嗱，嗰啲可以放喺個底度狂 play 嘅嘢咧係啲咩咧？一係咧就 video 加落你 collection 嗰度，一係就 audio file 你可以加落去嘅。首先 audio import audio 啦，我哋試下揾一啲 audio 扯落去啦。我講到個 video 扯落，睇下點樣扯啊。有 video file， 呢個 video file， 哦，我呢個係 video file MOV 嚟嘅，可唔可以咁扯落去咧？係唔得嘅，應該係。但係喺個 video 嗰度係可以做嘢嘅。呢個 playlist 加係呢度可以加嘢，加 video from finder。可能就喺我 download 嗰度咧，就揾到啲 MP4 加落去，即係可能有啲細 MP4 加落去。咁你加落去㗎啦，你加落去底下㗎啦。嗱，呢啲 download 嘅睇到，我加咗啲嘢咪上去。咁可能有啲 audio file 咧，我又可以喺度加 import audio file。可能有啲咁嘅 file 啊，呢啲唔關事。OK， 呢啲啦 Larry 嘅 music 啦。OK，咁我加咗啲嘢落去，結果會係點樣咧？喺 Pro Presenter 睇到啲咩咧？佢就會喺嗰個 document Pro Presenter 嘅 media 裏邊有冇嘢咧？啊，落咗 access 裏邊嘅。嗱，咁小心啦嚇！我咁 import 咧，佢係落咗 Pro Presenter 嘅 access 裏邊嘅，即係話咧，我有機會冚咗現有嗰啲 access。所以咧，如果你哋啲 access file 名咧好鬼死簡單啊，咩 page one、page two 啊，即係又冇關於係你嗰個嘢，即係佢唔係佢唔係 belong to library 嘅，佢係 belong to 成個 Pro Presenter。你 import 嘅嘢係 belong to 成個 Pro Presenter 嘅，唔係 belong to 你個 library 嘅。所以你係有機會對冧人哋嘅。喺咩情況對冧人哋呢？就係你啲 file 可能係 belong to 你嗰首歌嘅裏邊一啲嘅嘢。我嘗試
揾下部 image 啦。我可以揾到一啲 WhatsApp image 咧，都可以 import 到落去嘅喎。OK，for example，我而家加咗個 image，我用呢個 image 做到打底，第一個叫 WhatsApp，唔知乜，小心啦嚇。假若我 image 擺落去依版裏邊，咁喺 presentation layer 咧，我加翻個 screen config 先啦。咁喺依版裏邊咧咁樣嘅，加依版落去。嗱，你記住，而家依個 image，而家 image 係喺位置喺依版裏邊。當我一 click 依版呢，佢就開始出。第二版呢，佢都係用呢個，因為你冇 clear 嘅 image，除非你喺呢度，我加第二啲嘢，可能喺呢度我加一個叫做呢個 video 喺度嘅，咁個 video 呢就會冚過咗原先嗰個，即係依版就係呢個啦，跟住嘟呢個冚過咗原先嗰個。嗱，呢啲嘢喺 ProPresenter 裏邊呢，就 belong to 呢一個位嘅。嗱，呢啲係字，呢啲係你嗰啲 media，我可以熄咗個 media，亦都可以熄咗啲字去，或者我撳呢個熄晒。如果唔係呢，我就可以咁樣出。嗱，但係如果我而家呢個做一個 bundle 呢，我如果將呢個 file 咗個 bundle，呢個叫做超説而家呢個係 bundle，我而家 export 咗個 bundle，呢個呢，嗱咁樣，我一個新嘅 bundle 喺 download 嗰度，download 嗰度呢，呢嘢呢，你見到個 size 係大咗好多㗎。原先超説而家呢個係20K 嘅，而家係4.8 MB 嘅，因為你有啲 media 喺裏邊。如果我而家 import 呢個 bundle 落去，喺 download import 個 bundle，ProPresenter complain， 但係佢就問我係咪放喺度？我唔放喺度，我放喺第二度，我放喺第二個 library 啊。超出而家呢個係放喺 worship 嘅，我而家係放喺 default 嗰度。佢會問你係咪 override 咗原先嗰個嘅 access， 即係話你啲 file 咧其實原先已經有嘢擺喺度，你而家 override 佢，咁你可以揀用 existing 啦、新啦或者 override 啦，咁逐個 resources 同你睇，同埋你啲 resources file 名咧係咪即係個 compile with 個電腦嘅 standard 咧？呢個都要知道。如果你啲名有好多咩加加減減啊、加減乘除啊、斜好啊咁喺個 file 名度呢，咁係會爛嘅，係會 import 唔到嘅。所以如果我聽過啲堂會呢，佢哋話我 import 唔到啊咁樣，我點解？因為佢啲 file 名裏面奇奇怪怪嘅，import 唔到嘅。同埋你記住，你最好你自己嗰啲 file 名係有翻你自己嗰啲嘅 specific 嘅嘢咯，你就唔好話好 generic 嘅 file 名，即係1.jpg 啊、2.jpg 啊咁樣呢，你死梗話俾你聽，咁你一定冚過咗 existing 嘅 1.ap 咩jpg 啊、2.jpg 嗰啲噶啦。咁我呢個就一係一樣啦，咁我可以揀 override 或者咩都唔做啦，用 use existing 啦，否則係會 override 嘅。咁而家呢，喺 default 有呢個啦，唔係喺 version 有呢個啦。default 呢 default 點解啊？default 有 version 係 default， 乜 default 都係 version 嘅。再合過先，呢個可唔可以唔要？可以 delete 嘅。呢個落去 default，
No playlist override。哦，爛咗啦已經。我想抌落 default 噶嘛，結果佢抌咗落去 worship 嗰度。呢個位呢，就係你個 library 嘅位置，即係佢喺 default 嗰度冇咯，佢就認到同名，跟住就以為係 worship 噶啦，已經炒咗啦已經係。所以有啲咁嘅機會會炒咗嘅。OK，咁我而家講第三樣嘢啦，咁我 delete 咗佢先啦嚇。你嗰個都 delete 埋都得嘅喎，反正都係啦，delete 埋佢。default 冇嘢嘅，但係其實冇嘢，其實佢裏邊呢樣嘢，之前寫落嚟嗰啲嘢呢，你鏟咗個嘢，但係裏邊嗰啲 access 都擺喺度嘅。有啲混亂啊，suppose 佢要 default 就睇佢 worship 啦。咁呢個唔理佢啦，我再加 item 啊。我開新嘅 presentation，可能有啲字啊，new slide 呢個，咁呢個係 belong to 邊個啊？哦，belong to default 嘅，因為頭先我冇乜特別留意。咁呢個 new slide 呢，如果呢度要你真係要寫 slide 呢，有去加嘅話呢，你要加 blank page 啦。如果你要 import 嘅話呢，佢就會有翻個名嘅。咁有 edit 寫啲嘢落去啦，而家我唔使寫啦嚇。咁喺 playlist 度咧，呢個係 play，OK，我當呢個，我會有呢一個 move 落去，add to playlist 呢個，add to playlist 呢個。咁呢個 playlist 咧就有兩樣嘢啦。OK，我想 new side 咧係 after 嗰個比較憂慮嘅，咁我就咁樣加落去咯。如果咧有外來講員佢有啲嘢想加嘅，咁我哋就可以import 啦，跟住 PowerPoint 啦。嘗試下睇下有冇 PowerPoint。哦，有 PowerPoint 喎，有 PowerPoint。加落 default 嘅呢個，佢好似開第二個 app 嚟 import 嘅。嗱，佢係開咗個 PowerPoint 個 app 嚟 import 嘅。OK，我當佢搞掂先啦，我唔理佢啦，話咁多樣嘢嘅。OK，咁佢呢就有個新嘅 slide 出咗嚟，即係新嘅 item 出咗嚟。佢係 under default 嘅 library，而佢裏邊嘅 content 呢，全部都係相嚟嘅。咁跟住呢，我哋有個疑問啦，呢啲相擺咗喺邊度有個底？試一試揾下。我又去 document 嗰度 ，presenter media access 唔喺呢度喎。import 呢？哦，有堆咁嘅嘢，似乎係入咗去 import 呢度啦。佢係 import 個 presenter 嘅 PowerPoint 就落咗去呢度。呢啲 JPEG 呢，就係而家呢啲 JPEG 啦，係啦，呢啲 JPEG 啦。即係話我呢個 import 呢，就係落咗去呢個位嘅。咁嗱，我唔知呢啲係咪 hash code 定係時間定咩嘅 presentation 啊？佢有兩重唔同嘅 hash 嘅。即係 presenter 你都可以 delete 呢啲嘅，或咗就唔好喐佢啦。但係 import 就 import 咗落嚟啦，所以小心啲咯。如果你裏邊又有其他 file 嘅，
即係依個嘢裏邊又有其他 file 嘅，即係裏邊有其他 media 嘅，你可以 mix 噶嘛，你可以依個，你可以依個，跟住你又哦，我唔中意我想我擺個嘢上去，OK，而家你睇唔到嘅係睇唔到喎，而家咩事啊？我可冇辦法擺去做 foreground background 嘅問題咧，應該係有冇呢啲嘢咧？Eddie，呢度睇到，但係出邊睇唔到，係啲 foreground background 問題，佢就會咁樣啦。所以我哋如果可以嘅話咧，就將佢搞上做。但係你呢邊睇到嘅，即係 Audience 嗰邊睇到嘅，呢邊睇唔到嘢嘅。如果我加一個咁嘅嘢上去咧，我唔知佢點。嗱，呢張相我自己加嘅，佢係喺依個位置裏邊，咩 Access 啊依個位置裏邊，但係佢就唔係喺個 ProPresenter 個 item 裏邊嘅。嗱，呢張 slide 喺呢度，但係如果我係呢個 screen 咧，就冇嘢睇。所以如果我話想加一個咧，最好就用呢個加號啦，加個新嘅 brand 嘅 page。不過唔知喺邊度，可能喺底下嗰度。94加咗新嘅95，將95扯上去，扯上去，唔該。第一張加張咁嘅嘢，真係 foreground background 問題。攞 background foreground 得唔得嚇？foreground 就喺度，background 就喺個底下嗰度。inspect 呢個 edit background foreground 呢個都唔得啊！你一定要加一張新嘅嚟，如果唔係去到咩？咁我哋就 delete 咗 remove 咗個 JPEG 去，因為 suppose 我應該睇到呢個嘅，不過唔知佢發咩事，睇唔到。ProPresenter 都好多 bug 下嘅。OK，咁呢度就變咗張 slide 啦。如果你想呢張 slide 係能夠 share 嘅，咁你就 export bundle 啦。咁樣我哋將呢個嘢 delete 咗佢先啦。export bundle 啦嘛。export 咗 bundle 唔代表個 access 唔喺度。
所以咧，ProPresenter 你做嘅嘢係可以 share，但係如果你不停咁 share 一個相同嘅 file，又 import 緊相同 file 咧，係會幾麻煩下嘅，因為你有啲 override 嘅嘢。啊！呢度，因為咁想咁 test，因為我係冇 test 嘅。我哋呢個就睇到啦。呢張係流嘅，delete咗佢。咁我哋再 share 個出去，因為我哋講緊點樣去互相合作啊嘛。即係可能 ProPresenter sit 嗰個人係要俾錢嘅，即係話我哋出街嘅人俾錢，但係做嘢嘅人係可以唔使俾錢。即係話我哋可以有10個人做嘢，20個人做嘢冇問題，但係俾錢嗰個出街嗰個得一個人。所以我哋出街嗰部機係要買 license，其他人唔需要買 license。呢我哋應該呢個分度，呢個 download replace 呢個 delete 咗佢。我係喺個 library 度 delete 嘅，OK。咁跟住咧，我 import 翻入嚟，入到嚟。佢究竟係要啲時間啦，定係咩唔知啦。個嘢就冇爛嘅，不過咧就睇唔到而家。睇到啦，要啲時間啦，部電腦比較慢。咁咧 ProPresenter 咧，我哋係上下左右掣啦。咁咧同一個 item 裏邊咧，要 operation 咧就左右嘅啫，上下咧係其他嘅 item。你見唔見到咧？你係喺個 image 上高有啲字啊，因為啲字咧字還字，image 還 image 嘅，media 還 media 嘅。我而家咧啲字係喺啲 media 上高嘅。你唔要嘅 media 咧，你就熄咗 media，或者你可以加啲 action 去 clear 嗰個 media。呢個係你自己決定。OK，呢度講到呢度先，太長啦，因為。